呢個而家巴士呢個批給嘅行為，佢唔係一個違法嘅行為。咁當然我哋係認同呢個廉署個報告嘅。咁喺呢方面喺的確喺落實呢個新巴士模式方面，喺個方面呢係出現咗呢個瑕疵。咁因此喺未來方面，我哋喺延續呢個新模式嘅運作方面呢，我哋會呢係呢個參照呢係廉署嘅相關嘅呢個建議。關於今次喺呢個法院個判決，判決咗之後，我哋政府亦都向呢個法院呢係作出一個申請。咁大家剛才亦都講過，咁喺